Hello， 你叫咩名啊 Hello， 我係 Sela Yudiana， 你今年幾多歲啊28歲，你結咗婚未結咗啦，你有冇小朋友啊有幾多歲啊你個小朋友一個女8歲，得一個女㗎係咁得意啊咁諗住會唔會生多個啊唔會唔會啊唔會先啊，而家唔會好唔會咁我想問下你啦你以前喺邊度做過嘢啊係火炭，喺火炭係屋企大唔大啊哦係有底大係啊，有幾多間房啊3個房， 3個房係咁有冇小朋友有2個， 兩個小朋友幾大啊佢哋第日咧而家係4歲半，第二咧係好似兩歲，哦咁你撩幫湊佢㗎咯係哇係咪好辛苦係有好辛苦有好忙啊，好忙啊梗係咯係咁你識煮 BB 飯嗰啲㗎啦寫。明白咁而家你又想揾乜嘢工我而家想照顧老人家，想照顧老人家係咁但係老人家都好多種㗎噃係識閒嘅唔識閒嘅亦都有啲好好嘅有啲好惡嘅係咁你驚唔驚啊我唔驚，因為咧，係因為咧，有時咧我先生叫我幫手照顧爺爺，爺爺都冇姐姐，即係平時我同爺爺都送佢福針或者俾佢食咁樣，煮俾佢食咁樣。都你都識做嘅係啊，所以我諗下想照顧老人家，因為好似好中意老人家咁樣。咁但係有陣時照顧婆婆咧要嗰啲幫佢沖涼啊你得唔得啊得㗎嘛得因為唔係個個老人家都行得走得食得㗎嘛係咁有啲老人家係未必行得咁要幫手沖涼啊咁係你得唔得啊係得啊，得啊係要照顧佢哋同佢哋覆診啊係咁有陣時可能推下輪椅得唔得得，真係得啊咁啊 OK 嘅 OK 好咁我想問下如果冇星期日假放得唔得因為有陣時可能佢哋啲仔女唔得閒照顧佢咁就要你喺屋企幫手照顧老人家就係咁㗎啦即係會俾啲錢咁樣。係啦冇錯好 OK OK 啊嘛可以係啊。咁好啦好咁如果係唔放假唔俾錢得唔得得。真係得冇唔要，放假咧都要。如果佢話我唔放假，要俾我錢啊咁樣。我同你講笑嘅咋係啊，唔得。咁我又想問下啦係。如果咧老闆有狗仔有貓仔你驚唔驚啊如果嗰啲狗細隻嘅啫細隻我冇所謂，如果大我覺得唔想啊。好驚係咪係啊驚佢咬你係咪係喎，明白咁你今次放假使唔使翻印尼啊想翻印尼。翻咗印尼淨係先翻嚟開工係咪啊係。你幾時完約啊完約都係12月。 12月完約係。 OK 明白咁好啊咁呢個 video 咧我會 send 俾啲老闆睇嘅你好 O 唔 OK OK。好啊咁好啊唔該晒你喎唔該晒，拜拜。